咪先？你即係你平時喺屋企你又有化妝，但係你而家有冇化妝？冇先。佢黑眼圈真嘅。其他嘢係假嘅係嘛？我係好無聊咁對住個 mon 咧，跟住望下，咦自己都幾好樣喎。咁但係，咦不如畫下啦，咦畫下隻眼，即係幾得意嘅。跟住咪。即係你屋企你自己買咗一堆化妝品係俾自己用嘅？冇啊，得少少啫嘛，即係阿媽嗰啲咧，我阿媽都有啦。唔係我買嘅，咁啱啱我尋日買咗一支筆咯，即係咩筆啊？嗰啲係咪叫眼線筆定？你唔好扮晒嘢喎，你好清楚嘅喎呢啲嘢。唔係啊，嗰啲筆係銀色定灰色㗎。你唔好扮晒嘢喎。因為遲啲諗住咧無聊，可能畫落塊面度咧。咁你哋下下黑色好悶噶嘛，咁咪買啲銀色啊、金色啊咁樣。即係實不相瞞啦，我咧都試過畫眼線咧，畫呢個鮮紫色啦，同埋紅色嘅。鮮紫色係咩？係啊，即係紫色咯，好 sharp 嘅紫色咯。哦，我以為你話係。我畫完之後翻公司啦，咁阿癲咧第一眼見到我咧，佢就話：哇，呢啲咩 taste 嚟？我記得，好古怪嘅。跟住我畫紅色咧，我記得嗰陣時喺美國噶嘛，咁我翻學啦，第一日唔知頭嗰幾日翻學嘅咋，咁我好耐冇見過啲朋友啦嘛，即係啲同學噶嘛，跟住佢哋一見到我咧係，哇做咩你隻眼係咪整親啊咁？跟住我話唔係，我畫咗紅色嘅。唔係我都見唔慣你做有顏色嘅嗰啲眼線啊，平時都係黑色嘅啫嘛。係啊，即係通常你都見到烏烏歪歪都一日唔化妝，最多都係畫翻條黑色嘅。我成日都見你唔化妝。係啊，不過都唔係咁唔見得人嘅，我覺得。唔係，如果我中意女仔嘅話，唔係，如果你中意女仔嘅話，如果我小希子，唔係，如果我覺得我成熟少少嘅話，又性取向啦，耶！鼓掌。唔係，如果仲要咧，大家如果喺鏡頭面前嘅咧，就可以睇下咧，小希子而家戴住一條咧水晶鏈咁樣啦，即係成條透明嘅，即係嗰啲女仔咧好中意戴嗰啲咧，哇正到爆啊！唔係你唔覺得日都忍唔住要舉起個手指？唔係，你睇下靚唔靚？嗱，你睇下佢幾陶醉於佢嘅女人，真係好靚女人嘅世界入面。即係我唔係歧視啊，只不過我為咗你勇於承認咧，感到開心。我覺得其實我為你感到驕傲。究竟係我表達有問題啊，定係你吸收有問題咧？咁呢個我諗相信大家聽眾咧都會知道係邊個。唔係咧，我真係咩㗎？咩啊？係啊，熟我啲人就明㗎啦。即係其實我喺度諗咧，扮女人會唔會變咗係你做人嘅一個動力咧？即係你會為咗因為要扮女人，都可以好開心而生存落去啊？唔係咁又唔係，係我嚟緊咧會可能有多啲唔同嘅造型，一啲揾嘢玩嘅。咩啊？揾嘢玩啊？即係揾呢啲揾女仔玩，揾男仔玩。唔係啊，悶嗰陣可能會揾呢啲嚟玩嘅。自己玩。咁咪扮女仔咯。哦，咁樣。咁其實講咁耐，因為我哋今日嘅我哋個題目咧就係講話，即係點樣產生動力。係啊。即係一個人點樣會有動力去做一件事咧？咁樣咁有好多原因。係啦，有好多原因啦。咁我相信咧，扮女人就係阿希其中一個原因啦。咪當中背後有個推動嘅。即係有一個成分喺度係嘛？即係扮女人真係可以令到你有一個動力係嘛？唔係有啲動力令到我扮女人。咁咩動力令到你扮女人呢？轉頭話你知啊！要賣關子添，咁威咩？好啦，咁我哋聽首歌就翻。